演員 stand by。Lights up。其實好多人都會走。係啊，我諗佢都走咗。不過冇諗佢真係會喎，唔知佢去咗邊度咧？有啲人如果你唔用力捉實佢，保持聯絡，佢就會喺你手度生命入流走。你話如果呢個世界真係有個袋可以裝住啲人，然後你想見佢哋，一打開就見到，咦？佢真係喺度喎！哇！呢度真係好凍，我都唔記得咗呢度係咁凍嘅添。係啊，我冇諗過我自己會手都坐的士嚟，你見佢？好遠喎。係啊。263公里喎。係啊，呢度比我記之中遠咗啲嘅。你點解會咁做？因為我最近只可以飛去首都，然後我要有咁快揾到佢。為咩？因為我要答翻佢一個佢問過我嘅問題咯。咩問題？我對上一次見佢問咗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但我冇答佢啊。咁佢好冇禮貌噶嘛？咁你又唔使講得咁嚴重嘅，你話係咪？喂，佢叫我嫁俾佢喎。嚇？咁你？我冇答佢，冇啊。哦。係啊，所以我咪翻嚟諗住答翻佢咯。我嗰陣時冇答佢，係因為連我自己都唔知個答案係啲乜。喂，我嗰陣時諗住出去讀大學㗎，就響我諗住出去闖下，實現自己嘅夢想之前一晚，佢走嚟問我嫁俾我好唔好啊？哇！唔係嘛？我第朝飛啦，你覺得我應該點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咁我咪同佢講，你俾晚時間我諗下，第二朝天光之前我翻去答佢。跟住我走咗啦，然後佢就企咗響呢嗰個位置度等我，之後我冇翻嚟啊。我冇答佢啊！對我嚟講，呢個咪答案咯。哇，唔係啊，呢個唔係答案啊！我只係想出去睇下個世界，同埋我諗咩？佢會以為我應承佢咯。呢個男人有把握先夠膽問㗎。我知，所以我諗佢等咗我成晚。以為我會翻嚟，我而家好想佢知啊！過咗咁多年，我明白，人哋問咗你一個咁重要嘅問題，你唔可以唔答，你唔可以咁對一個人，尤其是對一個你愛嘅人。你愛佢？咁我唔知呢啲啊！我哋嗰陣時仲好細個咋。我諗我愛佢啊，而家都愛。我覺得我打冧咗佢嘅希望同夢想啊！成長就係要俾人打冧希望㗎啦，人人都係咁㗎。你又唔好諗得自己咁重要，你冇打冧佢嘅夢想。如果你真係要打冧一個人嘅夢想，要喺嗰一刻就拒絕佢，雖然好痛，不過好快會過嘅。但係你冇拒絕佢，你乜都冇講，仲粒聲唔出咁走咗佢，個希望冇消失到，仲喺度，停咗喺度唔會完㗎，一路喺度折磨你，令你慢慢咁窒息，慢慢咁死。點都好啦，得㗎啦。多謝晒。為咩？我唔知啊。
打攪到你啊，唔好意思。只係我一個人喺出邊嘅世界闖咗咁耐，我都揾唔到一個容納到自己嘅地方。我仲發現自己曾經對佢做咗啲咁嘅嘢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，好。嚇！你叫我做哭，你點知我呢個名嘅？Danny。係。Danny 我唔認。係。我唔認。係啊。我唔認得你啊！你我知。唔同咗啊！唉，我諗我真係失去咗希望。係啊，你嗰陣真係傷害咗我。Danny 對唔住啊，我從來冇嘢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早咗。啊咩話？你早咗。你話喺天光之前翻嚟呢度俾個答案我。哇！個太陽有排先升起啦，啱啱先日落。你睇下，你早咗喎，你好好啊！你真係由首都專登搭的士過嚟呢度？係啊。就係嚟想話俾我聽。老公，邊個啊？啊！有人問路啊！邊個咁夜嚟問路啊？係啊，Susan啊，我好快翻入嚟㗎啦。OK。我做咩啊？希望你揾到。好，我希望你會揾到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會。我會。